但係沖財嘅話係發生咩事？陽印逢沖嗰年，財來沖我嗰年，財來沖陽印係先贏後輸，先得後失。記住財來沖我條命個陽印係先贏後輸，先得後失。唔係你條命有嚿錢，儲咗100萬嗰年，你輸咗，你要喺戶口個100萬就攞嚟找數，唔係。你自己本身條有陽印流年，即係打個比如你任喺個子月出世嘅，你行個馬年，跟住之後就沖陽印啦。嗰、個叫財來沖我，嗰年你係戇居居贏咗一嚿錢翻嚟，跟住之後就會輸翻㗎啦。所以你贏咗嚿錢翻嚟，唔該你自己就買其他嘢，或者過啲錢俾阿媽又好，老婆又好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再賭翻落去係輸翻得嘅。財來沖我，先得後失。記住，逢親寫翻嗰個條文係乜嘢，我就會寫住見財於前，失財於後。見到嚿錢就會走㗎啦。記住，點解係會嗰年有錢？係你條命有個財星喺度，跟住自己衝入你條命個財星，嗰年係嚟錢，唔係走錢。好，尤其是沖陽印嘅話，我哋叫人哋係乜嘢？驗身。尤其是七煞嚟沖驗身就得㗎啦。個古書有沖陽印咩？血光之災。係啦。4個字。尤其是喺月令嘅沖陽印，日子嘅沖陽印，我哋講翻係發生咩事啊？提早半年發生，喺沖陽印早半年就走去驗身啦，即係8月8號之前就要驗身㗎啦，記住啊！唔好去到沖陽印嗰年先驗，係提早半年驗身。一有咩就好多人係沖陽印之前嗰半年就死咗㗎啦。係啊，我識1、2個就係沖陽印之前中風死咗，就係中風。啊，沖陽印好容易中風㗎。